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稻城坑石，題材係鰲，呢個寫住個鰲字，其實即係鰲魚嘅意思，招到兩條鰲魚。呢個就係攞嗰個挨字皮色嗰度，即係挨埋岩邊啊。其實稻藺坑呢就冇，呢件唔係掘性稻藺，所以冇皮色。呢個係挨住岩邊嗰度嗰啲顏色嚟嘅，黃黃地。咁呢啲紫紫地啊、黑黑地嗰啲呢，係嗰條所謂挨住岩邊嗰啲雜質嚟嘅，但係攞咗嚟烤色。下面有啲水咯，有啲水。你要挑到個鰲字，代表鰲魚嘅意思咯。呢嚿石明顯啲啦，有稻藺紋啦，稻藺紋。稻藺紋呢唔同老撾石嘅稻藺，老撾石有類似嘅嘢，但係呢冇咗啲打橫一條條嘅。呢個呢就有打橫一條條，都係嗰句啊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也真不了。稻城坑石又叫稻藺坑，只不過係語音嘅問題。